大家去到賭場嘅時候咧，係咪成日都覺得咧好似好高級、好有酒店 feel 咁樣？啲台咧嗰啲綠色咧又好似好靚咁樣啦，啲籌碼又靚靚咁樣啦，係咪？但係咧，其實今日呢一條片咧，亦都係想再提醒多一次大家，冇錯，賭場咧其實係好污糟嘅。之前呢條片咧，亦都係非常之轟動嘅，轟動。我知道好多人留言啊，所以應該都幾吸引嘅。我覺得好值得俾啲新嘅朋友再睇多一次啦。咁都冇諗過，其實賭場咧係好污糟嘅，係真係好污糟嘅。特別咧，最污糟係咩咧？係籌碼，籌碼係真係污糟到嘔嘅。我同你講啊，我翻去賭場嘅時候咧，做嘢嘅時候啦，唔係一次噶啦，幾次噶啦。喺個籌碼嗰個 float 入邊咧，放籌碼嗰嚿嘢啊，荷官咧放籌碼嗰度啦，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啦。我同你講啊，我唔係一次嘅啦，幾次啊！我見到咧一兩條毛喺入邊咁。嗱，我同你講啊，唔係頭髮嗰啲毛啊，嗰啲毛咧好攣嘅 S 字形嘅，咁你自己諗下嗰啲係咩毛啦？我唔知喺邊度嚟嗰啲毛，但係成日都會咧喺中間夾住一條咁樣啦，跟住個頭係白色嘅，核突啊！哎呀 ，Oh my god！死啦！我而家諗翻起都覺得好核突啊！咁所以咧，有時咪邊個客唱錢咁啊，上面夾埋俾佢。你見你樣衰，咁鬼黑我真好啊！你要唱錢咪夾埋條毛俾你，拎走佢咁。咁唔好淨係話啲籌碼入邊夾住條毛啦，喺張台上邊啊，有時我都見到有毛噶，我唔知邊度嚟嘅，真係有一次仲尷尬，我同你講啊。發緊21點嘅時候咧，張牌中間有條毛咯，唔知邊度嚟喎真係。咁你係咪好尷尬啊？咁所以咧，咪發第二張嘅時候咧，咪順便揈走埋條毛。即係點係咁樣咧？俾大家睇，當條毛喺呢度啦，咁啊順便發第二次嘅時候咧，就飛走條毛佢。所以就希望唔好咁尷尬啦，可以令到成件事。咁有時候咧，亦都見過，真係好核突，我唔想講有試過有個阿叔咧，佢一笑咧，成個鼻屎就噴咗喺張台上邊，跟住係好尷尬，我真係你唔尷尬，我好尷尬，點講啊？點搞啊？幫佢執咗佢哋點？所以我咪用啲卡啦，喺度又喺度掃咯，喺度一飛出嚟，呸咁樣掃走佢粒鼻屎咯，幾核突啊！真係我想嘔啊！真係兒童不宜啊！呢條真係。好啦，今日咧想都係講下賭場有幾污糟啦。其實我係想播翻之前嗰條片嘅，咁我記得我諗有啲朋友睇完都唔記得噶啦，所以咧再睇多次啦，好冇？好啦，記得睇之前你俾個 like 我。撳一次好啦，唔好撳兩次3次都 OK 嘅。同埋咧可以訂閱一下我個頻道啦。唔認識個朋友話俾你聽先啦，我係一個前賭場荷官嚟噶，堅嘢嚟噶，唔係假噶。咁開個台咧都係想滿足一下我自己對呢個賭場嘅懷念啦。好啦，唔講咁多廢話啦。我哋去片。雖然每一次我都要講一講，可能你哋會覺得好煩，我都係要講，就係每一個賭場都唔同嘅，可能你會唔認同我講嘅嘢，冇所謂，因為我講嘅係事實。如果你唔信嘅話，你就當古仔聽下咯，唔使太認真嘅。記得荷官仔我返賭場之前呢，我一直都認為賭場係一個非常之華麗同埋乾淨嘅地方。我記得我返大學嘅時候，因為賭場就喺附近，我每次行過咧都會上一上去嘅，但係我上去唔係賭錢，係因為我急屎。咁好啦，我都唔知點解，畢咗業之後咧就即刻做咗荷官。後來我先發現，原來我嘅諗法咧係錯嘅。最搞笑嘅就係我第一日返工，我嘅前輩咧就唔係教我任何關於賭場嘅技術，佢淨係教我，你記得每一次休息咧都要洗乾淨隻手。嗱，有啲人可能唔知道，就係我哋荷官咧就唔可以企喺張賭台上面太耐嘅，原因咧就係為咗保持呢個頭腦清醒。每1小時20分鐘咧，我哋就要休息15分鐘。
老實講咧，如果間賭場太大嘅話，你行到去員工區嗰邊，可能冇咗前後等3分鐘，仲要去埋 locker 攞嘢嘅，去埋個廁所，最後真正可以休息嘅時間，可能都係少於10分鐘左右。所以我哋成日都食唔晒我哋嘅嘢，一係就係學識點樣2分鐘之內取咗碟飯佢。所以之後當我轉咗一份正常嘅工作，佢哋俾1個鐘頭我食飯，我覺得非常之驚訝。好啦，呢啲都唔係重點，重點係我每次休息咧都一定要洗手。洗得碗多嘅朋友都知㗎，日日咁樣洗法，你諗下對我哋隻手嘅傷害有幾大呢？所以喺我哋嘅 locker 入邊呢，特別係女士嘅話，就一定有翻支 hand cream 嘅。我個同事就話俾我聽，因為我哋咧就冇時間等啲 hand cream 去乾，所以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用個手背去搽，咁等隻手可以做下其他嘢咁啦。究竟點解我哋洗手洗得咁密呢？污糟咯！我之前就有個影片都有提到，有啲賭客咧非常之迷信，佢哋認為去咗廁所之後洗手咧就會洗走佢哋嘅運氣，所以好多玩家都唔會洗手，就直接咧翻去張台嗰度玩。你諗下佢哋摸過嘅籌碼，佢哋摸過嘅牌，啲台啊凳啊嗰啲，嗰度有幾多菌呢？嗱，我哋唔係講緊1、2個玩家，係好多都係咁啊！我記得我見過一個玩家不停咧喺度拗佢個頭，拗到咧我真係覺得非常之核突。但係都不特止，佢跟住仲伸埋隻手落去 pat pat 入邊拗添，拗完呢，就拎翻隻手出嚟摸籌碼，我就真係唔想摸啦，但係都冇得揀呢。我頭先同你講嘅只係冰山一角，所以你可以想象賭場入邊啲台台凳凳、籌碼嗰啲幾污糟啊！你諗下，如果賭場係開24嘅話，你覺得佢哋會關咗啲台去清潔佢咩？我哋如果係講緊啲比較旺嘅台，之前有一間賭場呢就好多虱嘅，玩家、員工都俾佢哋咬得好犀利。即使係俾人投訴咗好多次，賭場呢都係唔願意休息一日做個滅蟲行動嘅，因為休息一日賭場就會揾少好多錢。你唔係着拖鞋或者爛身爛世嘅話，賭場都係會放你入嚟嘅，所以你唔能夠期望每一個人呢都有一個好好嘅個人衛生嘅。正如我以前曾經提過，無論你贏幾多錢幾開心都好，千祈唔好錫啲籌碼，因為真係污糟到冇朋友噶。我喺賭場做咗咁耐，我從來都冇收過風話佢哋會洗籌碼嘅，洗就一定會洗，但係幾耐洗一次呢，就真係唔知啦。咁有時呢，都會因為啲文化唔同呢，導致呢個個人衛生都唔同噶喎。咁我就曾經見過一個外國賭場入邊有一位遊客黑兔咁樣吐咗督痰落地，係地氈啊！佢仲要好似若無其事，好正常咁樣。邊度嚟嘅遊客呢？我就唔講啦，你自己諗下啦。我記得有一個女人喺我張21點台嗰度玩，佢就語無倫次嘅，好似剔咗嘢咁樣。咁點都好啦，佢玩得好細嘅啫，輸晒呢，佢就行開咗啦。但係冇幾耐之後呢，佢攞住一張好潮嘅10蚊紙翻嚟。咁今次呢，佢輸咗錢之後呢，又行開咗啦。然之後呢，我個阿頭呢就走過嚟我耳仔邊，好細聲咁樣問我：喂，估下啲錢邊度嚟嘅？咁我就梗係話唔知喎。佢一輸晒我會喺賭場入邊揾個男人，跟住呢就同個男人去停車場嗰度做啲嘢，然之後個男人呢就會俾錢佢噶啦。哇！我聽完之後即刻打咗個冷震。咁頭先嗰張銀紙嗰陣我就做咗冇幾耐，所以唔知啦。但係呢，原來喺賭場入邊都唔係秘密嚟噶啦，因為佢成日都咁樣做嘅。我今日講嘅嘢呢，真係冰山一角嘅啫。咁我相信呢，喺賭場入邊呢，會更加多、更加污糟嘅事情。不過講咁多都冇用，我只能夠可以建議你嘅就係，你去完賭場之後呢，記得翻屋企沖涼洗頭，摸完啲籌碼嗰啲呢，記得去洗手，用埋消毒液就更加好添。我記得啱啱開工嘅時候，我唔知啦，摸完啲籌碼呢，我就走去拗塊面，唔使隔咗好耐，我塊面開始又紅又痕啦。好啦，大家又翻到嚟啦，點啊？睇完之後係咪有啲唔敢入賭場啦？定係而家要戴埋手套入賭場呢？如果我可以戴手套入賭場嘅話呢，我諗我會用噶，我會戴手套入賭場噶。唔知得唔得咧？好似得嘅，因為真係好污糟，你都會諗得到。
我每一次放即係條片唔知有冇講啦，我每一次休息嘅時候我都要洗手，冇辦法，所以但係洗完之後會搽翻啲 hand cream 嘅，但係都幫唔到，係每一個鐘頭洗幾次手啊，次，因為我哋係唔係黐線，每一個鐘頭20分鐘放一次 break 㗎嘛，我哋係咁每一次 break 咧我都會去洗手先嘅，做乜之前都洗手先嘅，去廁所之前都洗手先嘅。因為實在太污糟，同埋你真係唔好摸啊！呢一摸咧，啲身啊嗰啲咧就紅色噶啦，就真係好污糟，真係污糟，我都唔識講。下次如果你唔信我哋試下，你試下去錫下啲籌碼，睇下聽日會唔會生飛滋，或者喺度摸下佢咯，睇下你聽日會生暗瘡。好啦，今日講嚟呢一度啦。